呢對耳環咧好有味道嘅，佢主石咧就係用危地馬拉翡翠，色澤咧清透自然，綠得嚟咧又有靈氣喎。咁啊，加上佢用一個925嘅純銀底托，整體咧高貴得嚟又唔浮誇啦。呢個我就比較中意佢嗰個邊邊嗰個設計咧，佢有呢個復古嘅呢個 lace 嘅工藝，佢你睇呢啲咁嘅復古嘅工藝。細節咧係做得好好嘅呢個，好似嗰啲歐洲嘅古董飾物咁樣嘅感覺啦。咁銀同埋翡翠之間咧互相襯托，令到個主石更加突出。整體嚟講都好有層次感嘅。我哋呢度睇翻個尺寸，喺呢度主石嘅直徑係主石嘅直徑係6.9啦。咁啊，危地馬拉翡翠咧，佢呢個耳環勝在個色調咧就自然，性價比亦都高嘅。咁啊，適合一啲比較中意靜靜地欣賞嘅一個朋友。如果你中意有呢個設計感啦，又有復古味，又帶有氣質嘅耳環咧，呢一對危地馬拉即係通花嘅銀鑲耳環咧，就值得入手。佢個價錢咧就係350蚊嘅，編號48504，350蚊嘅一個復古通花耳環。